喂，大家好，我係 Benson。今日呢，我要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個 concept map 啦。今日 concept map 係關於呢個 cells and chemistry 嘅，所以我哋喺呢個中間呢，我哋會畫個圓啦。就我而家喺度 show 俾你睇，呢個就係我而家畫嘅圓啦。中間會寫住呢個 cells and chemistry。呢個 cell type 就係我自己畫一個圓啦，唔係橢圓形，因為呢個細胞係橢圓形嘅 cells。然後我分類成呢個 single cell，仲有另外一類都係同樣嘅 multi-cell。Thank you, I really appreciate that. 我瞄咗佢，因為呢啲人真係煩死我噶，我真係希望呢啲人就係唔好再煩我啦。仲有我哋就係再另外就話係 chemistry part， 呢個係我最擅長嘅，因為我上年呢個 chemistry 呢就係化學啦，係73分完美完成嘅，所以呢就係可能會解釋得清楚啲啦。呢個 chemistry 入邊有個係原子啦 ，atom 就係原子，呢個 molecule 應該係分子吧，但係我再查多一次。molecule 其實應該係分子㗎，其實 chemistry 係應該都要 fail 㗎，應該再修多次㗎，所以可惜我呢個 chemistry 真係好咗啲啦。唔講多講啦 ，focus 埋呢個就呢個 element， 佢話係呢個元素啦，應該係呢個元素，然後呢個 ions 啦，我都唔知你講乜，總之英文 ions， 然後我呢個係個 bond 仔啦，而家我就係想講下笑啫，玩啲化學式嘅幽默，有 covalent 啦，呢個 bond 分咗 covalent 同呢個 hydrogen bond， 仲有 ionic bond， 3種唔同嘅，所以再出多一個就係呢個 role in biology。role in bio 啦，我就寫呢個就係 polarity， 然後就係再問下啲 ChatGPT 可以點樣去寫得更 detail 啲，就有 hydrogen bond， 然後再係個 pH 就係0到6係acidic， 然後7就係 neutral， 8到14就係 basic。好，然後就係solubility， 就係 soluble 或者係 nova。最後一個就係 property， property 就分兩種嘅 chemical，
然後第二個就係 physical。chemical reaction。有 synthesis。我到時問下 ChatGPT。然後就係 decomposition 啦。decom 嗰就係簡單少嘅 decom，因為我呢個字真係細得要死㗎。佢就係 exchange， 然後最後一個可能就係呢個，唔係最後一個 dehydration， 係冇咩水分啦。接住我最後一個我想寫 acid base 咁嘅。睇下呢個 mind map 定得係咪好清楚啦？應該清楚嘅，所以我今日嘅呢一堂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希望 Mr. Sarson 聽日就會俾人用火車撞死。拜拜。